係啊，咁所以我成日就係同我媽講，因為我阿爸係做飲食業嘅，即係又唔係冇乜點讀書，就識啲字嘅都。咁我由細個長大嘅過程，我阿媽成日都話：唉、你俾人揾笨啊！你咁蠢嘅，呢個又揾你笨，嗰個揾你笨咩嗰啲啊，嗰啲咁嘅嘢咯。我就成日由好細個已經同我媽討論呢個話題嘅，好勁啊！可以同阿媽討論嘢。首先佢可以聽明嘅，第二係同屋企人討論嘢係好犀利㗎嘛。喂，如果我阿爸唔係所謂你口中嘅蠢啊，俾人啊，抵得諗啊，可能佢好快啊，即係而家佢60幾歲啊，可能佢喺20年前啊，佢已經冇工做㗎啦。佢一路以嚟嘅可以做工就係因為佢首先佢做嘢叻，第二就係佢人物關係好好，而佢嘅人物關係好好就係因為好多時好抵得諗，啲人好信任佢。咁當然啦，真係會俾人呃過線過啦，可能就係咩水佢做咩生意投資嗰啲咧，咪唔見冇100，唔見幾萬啊，10萬8萬咁樣啦。咁但係去到以結果為實，去到今日啊，佢都仲有工做啊！喂，你諗下，佢做中式酒樓嘅工啊！你諗下，而家仲邊有中式酒樓啊？得翻嗰啲濕鳩咩稻香咩富林嗰啲仆街嘢之外啊，冇啊！佢仲可以喺呢個市場嗰度揾到一個職位，仲要揾到一份即係相對上比較優差嘅工，去繼續做。呢個完全就係因為佢嗰個做人嗰個態度同埋嗰個抵得諗嗰個性格，令到佢可以繼續喺呢一行嗰度生存咯。咁嗰件事咪就係又係講翻咯，達賴喇嘛講嗰件事咯。咁你哋點解？我開頭講話，我點解要開始留意下身邊啲人？第一就係個世界環境嗰個氣氛好差啦，香港個環境個氣氛好差啦。第二就係其實如果你想你開始或者你都知道，其實呢個世界唔係純粹靠個人能力就可以生活得好好，或者所有嘢都會好正向咁發生嘅時候，可能有一日你都會需要人哋幫助，又或者有一日你都需要求助，到時你亦都有機會唔知道用咩方法去求助嘅時候，如果呢一刻你有能力嘅時候，你會幫到好多人嘅時候，可能到時就會有條友突然間 WhatsApp 你，喂，近排去邊度食嘢啊咁樣㗎啦。呢個就係嗰個行善做好事嘅原因咯。講翻轉頭就係呢個香港人嘅雜貨店其實點解會出現呢？咁某程度上就都係我呢啲所謂俾人揾笨，我唔係俾人揾笨，即係呢啲咁嘅戇鳩仔係多事人啊！原本我喺呢度開鋪頭噶嘛，我嗰陣時做緊夾公仔，好似應該做緊夾公仔機嘅，呢幾個鋪都係。咁突然間有條友走埋嚟話，可唔可以寄賣嘢，可唔可以擺嘢喺度賣？咁可以唔俾佢賣㗎？咁有咩錢啫？係咪？跟住然後就係一個所謂嘅爛好人嘅性格，就幫咗佢，然後就幫下幫到今日咯。係咪幫咧？即係有陣時我會將幫呢個字咧睇得好深切嘅。有陣時你幫人就係相對上係對自己嘅救贖咯。我唔知你哋係咪講得，我好似覺得講得懶高深咁。如果你唔係幫呢個人去做呢啲事，你亦都冇機會去好投入咁樣做呢啲事，你亦都冇機會去到今日都仲係喺呢一個範疇嗰度做緊嘢，而做緊呢啲事情嘅時候，其實對於你自己一個內心係一個救贖，係講緊你
影響緊其他人，你認為你喺心裏面一啲正向嘅嘢係應該話俾人聽，點樣去延續我哋香港人嘅嘢係要點樣撐落去，要點樣堅持？呢啲唔係我好偉大，唔係咁樣，我全部嘢都係為咗香港人而諗啊，為咗你哋唔係啊，因為唔係你哋啊嘛，呢件事係我哋啊嘛。有啲人會間唔中喺 IG 或者 WhatsApp 嗰度同我哋去傾偈，講緊喂，其實有啲內疚，又或者講緊好有無力感，因為有啲可能已經移民咗去外國啦，有啲就算喺香港，佢覺得個環境基本上都不能夠做任何嘢，而見到我哋繼續喺度撐緊、繼續堅持緊嘅時候，佢覺得有少少內疚同埋做得唔夠嘅感覺。咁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我唔係喺呢度做緊呢啲嘢，或者去幫緊呢件事嘅發展嘅時候，我同你又何嘗唔係一樣呢？咁樣，咁當然已經好多謝佢哋講得呢啲嘢嘅人，其實都喂，我咩都做唔到，我幫襯你啦咁樣。咁通常都係咁樣去發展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未必需要去內疚咯，即係或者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咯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呢一種情緒、呢一種感覺令到你好大嘅困擾嘅時候，你咪嘗試去做翻我頭先講嘅嘢咯，有智慧地行善咯。可能你哋自己上網 search 翻類似達賴喇嘛類似嘅 keyword，你睇翻佢究竟佢成件事係講緊咩咧？我未必講得啱嘅，如果我唔啱你就指正，即係我未必首先未必記得清楚佢講咩，第二唔知有冇演繹錯。如果你哋睇完可以指正翻我咯。如果係講得唔啱嘅話，咁樣咯。如果咁係咯，就係講緊呢件事，咪就係講緊救贖咯。如果你開始覺得你心靈上係需要有啲嘢去做，或者你覺得有所缺失嘅，你未必一定話我幫襯你啦，咁啊唔係嘅，唔係講緊呢樣，係講緊你開始個人嘅心態就係要嘗試去做我成日講嗰樣嘢咯，幫到就幫咯，係咪？幫到咪幫咯，咁樣咯。因為好嚴重啊！而家真係太誇張啦，咁多人一個月內，你哋我有機會，我睇下揾唔揾得翻啦。我揾翻今日 Facebook 見到個 post 講緊，直頭 list 咗今個月有幾多人走咗，即係嗰個 post 係好唔開心嘅，但係一個啟示嚟嘅，亦都係一個提示，大家應該要點樣做。以後點樣生活落去？以後要點樣對身邊嘅人？呢個係第一件事啦，即係精神健康問題啦，香港人嘅。咁第二件事就係講緊，唔係第一件事係我哋嘗試 YouTube 直播，而家開始緊啦，開始咗啦。第二件事係講緊精神健康問題。第三件事其實好簡短咁講下。我哋鋪頭可能你成日都會覺得我哋放負啊，鋪頭唔好，生意唔好，點咁嗰啲啊。咁但係你唔中意睇，你咪冇睇咯。咁係要放下負㗎啦。即係好特別嘅有一樣嘢就係。其實如果你近排見到我哋 IG 出嗰啲 post，我覺得好精彩啊！有 caption 又大，圖又靚，又多嘢。因為我已經完全接管咗嗰個 IG 嗰個 post 嘅一個功能。咁因為其實我自己留意到，因為Chris 開始有少少謝謝地皮啊，
咁可能佢自己生活上有啲問題，又或者根本佢覺得呢度開始係咪已經少咗人支持，而佢覺得有啲感受唔好咧，咁好似慢慢想，即即可能你 feel 到，可能你哋都 feel 到，即少投入度少咗咁樣咯。咁換言之咧，咁我呢一種又係嗰種爛好人嘅性格，我又想將嗰件事就即即你借啫，你借我咪我就落力啲咯咁樣咯。咁所以 IG 上面嘅嘢，我而家完全接管咗，就做得好，我覺得做得幾精彩嘅，又有啲 views 啊，有啲短片啊咁啲咁，但係嗰啲旺丁唔旺財啊，即係可能好多人睇，但係變唔到生意咁樣。咁頭先講到放負就係、其實我哋好老實講，我已經唔係成日放負啊。我好少同你講話好慘啊，點啊點啊點啊，即係其實實質上係真係好慘噶嘛。咦，其實有冇人睇緊啊？我又想問多次喎。冇就唔緊要嘅，咁樣咯。咁樣咯。咁但係我就想講緊誒。其實放負係有個功能㗎嘛，即係情緒勒索啫嘛，即係你點冇生意啊，俾啲生意我哋。咁你問我情緒勒索有冇問題？我覺得唔係好大問題嘅啫喎，即係點解會有情緒勒索呢個 term 出嚟嘅？就係大家有情感啊嘛，大家其實就係有感受啊嘛，而我哋嗰個感受傳遞咗落你哋嗰度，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做緊嘅嘢，你哋都認同啊嘛，咁先可以勒索到你哋嘛。即係我唔係話要勒索你哋啊，咁唔係單向嘅嘢嚟噶嘛。即係我哋從一開始出現，就係因為大家係共同做緊同一樣嘢啊嘛。而家去到呢個階段，好似越嚟越差，差到都就嚟營運唔到嘅時候，向你哋求助下，你哋覺得哇又揾我攞錢啊咁，咁如果你係咁諗，咁我亦都冇嘢需要說服你啦，係咪？咁咪冇咯，大家一齊唔好玩咯，即係講晦氣説話，咁啊大家一齊唔好玩咯，我哋唔做有幾閒嘅，唔做咪唔做咯，咁樣啫嘛。咁但係如果仲有啲人覺得係有價值嘅話，我哋去不斷話俾你聽，我哋做得幾好啊，好多人支持啊，有新產品啊，一般正常嘅人係覺得哇咁幾好啊，你幾好啊，咁可能對於我哋嚟講，我哋就真係吃力咗喎。你哋覺得哇你都幾好啊，咁你哋就會怠慢咗，或者放鬆咗。本身你都會同啲人講下，叫啲人嚟睇下啦，留意下我哋啦。跟住突然間，因為見到我哋都發展得唔錯啊，咁都冇需要幫忙喎，咁就少咗幫忙咯。咁好實際啊！而家我哋鋪頭真係差得好緊要，即係啱啱上即係啱啱嗰個禮拜六日咧就還好嘅，即係都有唔緊要啦，照講啦，都有1400蚊生意2日夾埋。咁但係再對上嗰個禮拜六日咧，我話埋俾你聽啦，就係得300蚊生意。咁即係半個月。嗱，你要預翻平日咧，我哋可能平均都未必有100蚊一日嘅，咁所以你就可能預翻2個禮拜，即係半個月啦。半個月嗰度有即係得翻，你當佢2000蚊咯，2000蚊半個月，2000蚊半個月一個月，咁就4000蚊咯，咁樣咯。咁你話經營得困唔困難啦？咁我自己就覺得好困難咯，即係畢竟我覺得
近排我都好勤力㗎啦，即係都做咗好多嘢㗎啦，但係對於個生意嚟講，真係好似冇乜起色，甚至乎去到 online store 咁樣，我哋 online store 而家真係都慘不忍睹。首先啱啱又續咗嗰個online store 嗰個網店嗰個錢啦，嗰度有幾千蚊啦，跟住然後啲數都唔知點啊，即係唔知點計，好難搞。咁呢啲咧理論上就唔使我計嘅，但係你會知啊嘛，啲數都經過你身邊，即係你都睇到啲數啊嘛。咁以前嗰種咧就係、如果有問題或者有困難咧，都會向我去傾下，叫做有個小嘅 briefing 講下點樣日後點樣做，但係近排都少咗咯。咁所以我就話嗰個投入度就真係差咗咯，即係低咗好多咯。咁我唔知啊，即係你話我做呢個 YouTube 呢個 channel 其實有咩作用咧？首先就係、第一就係我想同自己講嘢啦，即係抒發自己心情啦。即係頭先都講咗啦，我自己面對嘅問題嘅壓力，其實係需要有個出口啦。咁呢個 YouTube channel 可能就係一個我嘅出口啦。首先第一樣就係呢樣，第二就係我有私心嘅，我希望如果可以借助到呢個Chris 呢個平台，即係萬幾人呢個 IG，就令到我呢個 YouTube 多啲人睇。咁我都希望可以做到 YouTuber 啦。咁主要嘅話題其實就係講緊小店日常啊，講下新聞啊，講下日常生活或者香港發生緊咩事嘅話題咯。咁當然係想多啲人睇嘅時候，嗰度可以有收入，即係收入來源係咩咧？係講緊我都係照而家各大 YouTuber 嗰個營運方法啦，可能收會員啦，收會員即係你支持我，你又想恒常咁樣支持到我，咁咪加入會員咯。但係言之尚早嘅，因為佢有個條件先可以俾你嗰個 YouTube 頻道開到個會員，但係應該離我哋太遠啦，有排。然後就係講緊適度上有人可以課金啦，但係我哋本身係一個網店嚟噶嘛，課金我覺得可以轉換成買啲產品啦咁樣嘅嘢咯。咁係用呢個方向，一來可以同你傾偈，二來可以講嘢，三來又可以推進呢個online store，即係我哋香港人嘅雜貨店呢個營運咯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可以呢個鋪頭可以撐到幾耐㗎。係啊，即係都幾灰心嘅有陣時就咁。同埋如果開到會員嘅話，雖則話比較遙遠。如果開到會員嘅話，可以做啲會員片啦。咁你知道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咁有陣時，首先我哋本身個身份或者唔係身份，我哋冇身份。本身我哋個鋪頭嘅性質就係比較敏感啦。咁有陣時，如果真係有啲比較敏感嘅話題，可以喺會員片嗰度傾啦。咁當然係合規合法，支持香港，支持政府，支持香港警察，係嘛？咁嘅話題啦。係咯，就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支持啦。去到呢一刻，有61個人 subscribe 我哋嗰個 YouTube channel，我就開始發覺其實你哋嘅 share 真係好緊要咯。因為我哋比較特殊啊，即係我哋只有
誒、我唔知點講，即係其實就係好需要你哋去幫助去宣揚呢件事咯。因為第一，首先我講嘢唔係好叻啦；第二，又冇乜特定主題；第三就係有陣時又好敏感，我究竟應唔應該喺呢度去 sell 嘢咧？我盡量唔 sell 嘅，盡量唔會話俾你聽好似蕭生最尾賣羊肉咁樣嘅，係咪賣羊肉啊？我盡量唔想咁樣嘅。咁但係如果有啲好嘢，我都會介紹下嘅，即係有啲好特定嘅嘢，突然間做咗出嚟啦，而家即刻就示範啦，係嘛？即係突然間做咗呢啲出嚟，我覺得幾得意喎！呢個係咩嚟啊？火撚滾姐，即係有個手印咁樣啦。做人最緊要有火。呢個係早兩日我有個朋友突然間話：你有冇聽過火撚滾姐？我咩嚟啊？咁即係提開呢件事，咁就嗰件事就今日就出咗嚟啦。咁我覺得幾有趣啊！呢一個系列就會通常做一啲香港人多啲共鳴嘅嘢咯。咁樣做法咯，睇下會唔會多啲人中意啊？因為你講緊我哋鋪頭嘅嘢，首先我哋基本上好多嘢都係奢侈品，奢侈品喺呢個市道嚟講就真係差，真係好少人再嘥錢買嘢，係咪 hip hop 玩樂就都唔包括奢侈品，係咪？咁樣日常生活嘅產品我哋又未必做到喎。因為頭先都講啦，甚至乎同人合作，我哋都已經未必 handle 到，我哋仲要同人攞啲大貨咧，我哋就蝕到仆街㗎。應該因為啲行政嘅操作失誤咧，我哋都會蝕到仆街。咁樣咯。如果咁，所以咧，以我哋舊有嘅 logo 嘅產品咧，可能又開始啲你哋會體驗咗啦，又或者又唔係真係咁實用嘅時候，我哋暫時唯一可以做嘅嘢就係做多少少設計上嘅嘢咯。但係我哋又唔係主要係我啦，主要我又唔係設計師嚟噶嘛。咁主要係 message 上面嘅嘢可以做多啲落產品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咯。咁就多啲呢啲咁樣嘅小趣味嘅產品啦。如果你拎出街用，或者你用嘅時候隔離嗰個人見到，我都覺得幾得意喎。咁樣就買一件咯，咁咪買一件拎翻去咯。甚至乎我哋都唔知會唔會，即係可能即係你當係好珍貴咯。今日有，聽日未必有咁樣，又唔會同人撞嘢咯。但係個做法大概就係咁咯。哇！今日都講咗成個鐘啦，4點幾喎。咁呢段片我會做翻個即係重播上翻 YouTube 嘅，但係操作上我又唔係好熟，唔係好知點樣做。咁到時或者今晚啦，如果有時間，今晚或者聽日啊，上即係 upload 翻上 YouTube，大家睇重播，見到個重播嘅時候，亦都希望大家 share 翻出去咯。我唔知你哋多唔多人有 Premium 嗰個 YouTube 㗎？YouTube Premium。因為我呢一種叫做類似 podcast 嘅嘢咧，純粹就係得個聲咧，你又好少，仲要成個鐘咁樣，你又好少坐定定咁樣開住咁樣望住個芒咁樣聽。除非你屋企係你用電腦聽咯，但係如果你用電話，你又冇 Premium 嘅話咧，你基本上你都唔會咁樣揸住個電話一路聽個幾鐘。咁所以希望個 base 大啲咯，即係 subscriber 多啲咯，多啲人個習慣係有 Premium 嘅首先，然後有啲人係真係當我哋即係有聽收音機嘅習慣咁樣咯，即係當我哋收音機咁樣有啲白噪音咁樣播下咁一路做嘢，或者係咯塞住耳仔咁樣聽都可以咯，即係呢個係
我哋想做到嘅嘢，即係然後又講翻出樣嘅問題啊。好多人都話唔好出樣啊，出樣危險，但係我都係又有啲保留。好似今日而家呢段片咁啊，最開頭嗰兩秒，我好似唔小心影到自己嘅樣，但係我又冇乜所謂，但係最好靚仔啲咯，入到鏡就，因為我見到佢又可以有嗰個有濾鏡噶嘛，有濾鏡實靚仔啦。咁我靚仔咁樣同你講嘢，我覺得有冇乜問題啊？即係雖然我個樣未必係我真正個樣，即係我喺個網絡嗰度做完直播嘅自拍，哇好靚仔喎！跟住一落到鋪頭，哇你要咁樣嘅喺邊啊？店長喺邊啊？喺咪喺度問咯？你係唔係喎？你咁核突噶嘛？咁我就心傷啦，係咪？就冇謂啦。咁呢個就有機會唔大，但係有保留嘅，出唔出樣？一出樣有咩好處咧？即係咁，梗係唔係為咗要睇住我樣講嘢啊？係咪？出樣我可以多啲嘢玩啊，可以拍下唔同嘅片啊，即係介紹下嘢啊，我中意食嘅嘢啊，甚至乎我打波我拍俾你睇都得㗎，係咪？我唔知啊，係嘛？即係嗰樣咯。咁樣咯，但係相對上，我今日而家做完啦，差唔多完嘅啦。我喺 YouTube 做直播同埋喺 IG 做直播，又好似有少少唔同感覺咯。IG 做直播就好似 keep 住有啲人咁樣入下嚟出下去，入下嚟出去。其實當然最後可能都係講緊2-3個人喺度。但係 YouTube 就我唔知係咪因為頭先我試嗰陣時咧，頭先試嗰陣時多啲人，跟住然後呢個係我第二個直播嚟嘅，呢個正式嘅直播係第二個直播嚟，即係連續做咗2個，但係就冇人咯，完全我唔知，我睇到個數據話而家有1個人喺度，我就係唔知嗰個人係咪就係其實係我自己嚟咯。咁我基本上就係對住嗰個空氣講咗一個鐘。咁有人講嘢同冇人講嘢係兩回事嚟嘅。咁頭先李小龍咁喺度同我講咗一輪，咁我有好有唔好啦。有人嘅好處就係可以多啲互動啦。你即時想知咩，或者我講啲咩唔清楚，你即時講翻，我可以答翻或者去解釋翻。如果冇人咧，我講嘢嗰個主題就冇咁多 side track 咯，即係有陣時我睇住個 mon 又要睇你講咩，又要講翻我原本講嘅嘢，係可能會亂咗咁。咁有好有唔好，但係趨勢上，如果講長遠，就一定係希望有人嘅，因為如果你假設我想做得好嘅話，以後係做直播嘅話，都係想為咗同人交流嘅。咁所以呢個係嗰個將來嗰個趨勢，一定係想同啲人同觀眾去互動多啲。同埋畫面上我係冇乜嘢啫，冇乜嘢可以俾你睇啊，係嘛？即係通常就係咁樣攬住用咖啡咁樣，但係有啲唔同嘅產品咁咯，即係擺下放下咁樣咯。咁就係咁啦，冇乜特別。今日第一次嘅 YouTube 直播就完啦，咁就係咁啦，拜拜。